嗱，我哋將會咧玩 Diamond Six 呢個遊戲個，要接着，每人要7張牌。好，我哋開始咯喎。我後我揀隻4對4。冇試先啊。得啦。冇4對4啊？咁我有好多4啊，咁我4對2啦。2博我3，咁我就出呢個啦，博住呢度。一博我4，咁樣咯，冇咁多 space 啊嘛。我咁樣插法，可以插呢度。咁3可以插。冇3啊！我有4啦，擺喺度啦。贏咗 ，yes， 有大家，如果你哋想又有一下次贏咧，就 like and subscribe to our channel 啦，拜拜。